咪斟水？睇咗3次啦。唔該。我要斟水。好，冇。斟水啊，係咪真係跳水咁解啊？斟水。好凍啊！天氣已經凍㗎啦，恆教。你點啊你？冇嘢啊？撞多幾次你唔係咁講啦，或者再出現啲再嚴重嘅後受傷。唔係因為佢近咧，反而個力遠嘅話咧，突然之間中咗頭咧。哇！你兩個都係偽裝自己唔識踢足球啊！真係啊，豈有此理！但係以前有冇玩興趣班啊？冇。不過唔係嘅，其實咧，我哋呢度有幾次都有啲譬如打下乙組啊嗰啲嚟踢咧，或者大專杯嗰啲打籃球嗰啲咧，我發覺佢哋真係踢到嘅，一嚟就。因為就玩開運動啦。係啊，一嚟就踢到。佢係打排球嘅。打排球係爭啲啲嘅，咁嗰樣嘢都唔一樣。佢係一個籃球都係一個長區嘅運動啊嘛。即係譬如話頭先我俾嗰啲 one two 嗰啲咧，其實你籃球應該都有啲相類近嘅嘢㗎嘛。好似一樣差唔多。尤其呢度係踢5個人，即係5人足球，係唯一有樣嘢唔同就係有個人手籠啫嘛。係咪用腳踢咯？用唔到手。其實所以佢就算 handball 啊咁樣都係類似嘅，即係你話走位啊嗰啲，其實個原理係差不多。你會唔會想？你係 year 幾？咩？你哋兩個 year 幾我同佢都係 ？year one。U team 係咪你嘅目標啊？足球？呢一刻未？想㗎。想。係啊。佢諗住下年入咗添喎。你咧？我可以試下。係啊。浸會咧個 U team 都 OK 嘅，有啲踢甲組嘅拎住你踢咯。唔係有幾隻踢緊港隊啊？係啦，你知嘅都係啦。盧樂敏啦係嘛？李巧兒啊？李巧兒啊更加啦，李巧兒更加啦。子珊咧係浸會嘅原來。係啊，子珊咧。哦。同埋個 TB 咯，同埋個籠咯。TB？矮矮地黑地。喂，踢波10個女仔有8個都係呢啲喎。同埋一個金毛嘅 TB 咯。金毛嘅 TB。龍嚟啊，龍嚟。港隊龍。哦，係咪沙田嗰個啊？係啊。哦。俾人上晒電視嗰個啊！俾人東張西望嗰個嘛，我而家記唔到佢個名，但我記住佢係東張西望。呢個佢成為佢一生嘅愛好。有冇事？OK，冇事，俾翻龍門嚟個。係啊，少少線啦。不過 Rachel 都踢過嗰啲水戰嘅，都知㗎啦呢度。Good。打到啊，但唔係打唔到。我諗，如果你話啲咩甲組、乙組、丙組，可能未必係你哋而家要諗嘅嘢咯。但係如果我覺得大專杯你哋應該應付到，因為我有去睇過1-2場咧，你嗰隊嘅即係 BU 咧都好。都係一半新人撚一半。係，但我係我今年去睇咗一次。真係啊！係啊，我唔係睇名單，我去咗白石角睇咗一場。對中大。啊，唔係對中大。對唔記得對邊隊，但係頭場就中大對港大，我記得。總之我睇咁兩場咁嘛，咁我睇咗少少，好似係啊，好似係。我嗰場我都喺度。係咩？係啊。你係睇做後備？唔係，我
係咩？係啊，哦，因為我哋本身我有次上去 BU 度講 talk，跟住我問咗有兩個女仔，咁我覺得唔錯，我叫佢跟操，咁啊諗住睇下版咯。但係佢哋最後冇嚟到。我明嘅，我哋包尾嘛，即係你可能啲隊員都會喂你屌你跟操，你咪兩蚊呢隊啊咁樣，唔出奇啊！俾我係佢啲隊友，我都會咁講。因為平時星期日先係練，嚇？星期日先係練。係啊，香港啲草地好貴喎，你唔係咁易攞到喎。我哋係佢都俾咗我。嚇？我飛都俾咗我。對對。我佢俾咗兩個，一隻多杯一。哦。因為佢買晒之後，又係 Rachel。你係男仔定女仔 friend？男仔 friend 買到咁細？係佢買咗，佢隻腳41，但係買咗對褲。呢啲就係佢個 friend 送。佢中意着到好緊啊！應該係，唔係因為佢個 friend 送生日禮物俾佢呢啲。哦。細嘅，之後冇計。生日禮物都係真係唔好建議送衫褲鞋襪，真係。係啊，着唔到。係啊，着唔到就變咗收藏品。之後對波褲係因為佢2年前着嗰個 size。哦，係你哋仲有得大。係咯，我覺得比較現實啲就，但係如果你有興趣，咪嚟跟住我哋踢咯。即係，但係我哋下年有冇得比賽啊？嗰啲我哋都未知，即係丙組啊嗰啲我哋未知。咁所以即係我就 guarantee 唔到話一定有隊踢咯。但係我哋練波就會繼續練。嗯 OK 啊。唔係咁，但係你話你個 target 係大專杯啊嘛。唔係咁，因為大專杯應該下年我唔係，因為有啲人際關係。哦。但係通常都係星期日嘅。星期日晚。夜晚。嗯。冇啊，香港。哇！你俾少林足球咁3個圍住射嘅點解？踢到最盡啦！今晚冇落，要踢2場都得啊！下次唔好咁樣開波啊！唔好走咗佢開啊！大專杯都係一個唔錯嘅舞台，因為佢冇咁難踢啊，主要係。但係冇咁難踢嘅意思係冇咁點講咧，即係冇咁辛苦咯，踢大專杯。嗯。比起丙組㗎啦。屈晒機喎！唉，你啲打開波嘅其實對呢啲 concept 都唔即係佢唯一多即係如果你就算你大場咧，即係規則上多咗樣，唯一多咗樣就越位啫嘛。除咗呢樣之外，其實即係如果你打開呢啲喺個場區裏邊，真係我就覺得手球啊、排球唔係你應該都玩齊㗎啦，你呢啲係咯 netball 啊，啲 concept 都係差不多。有啊！嚟多腳！好似比數上係打和喎，我記得。而家係打緊和喎。過分！拉開！係啦 ，good， 自己去。單到啊 ！OK， 追埋，咬住。OK， 賺啲 ，OK，good run。起人太實話表。good， 反擊啊！曬夠曬，屌！
咁樣睇好似好型啦，但係嘥咗個波，其實係嘛？咁你可以做噶嘛，係嘛？你唔做，不過 OK， 型係緊要嘅，型係緊要 ，social football 嚟㗎。唔係啊，唔夠你柒嘅，冇事，放心啊。哇！我知道我而家係咁俾佢。有啲進步啊呢啲啊，單刀。OK， 完場。